隔離咧就係講呢個 swimming team 啦。好，咁呢個咧就係介紹一個人俾你知道，第39頁。咁就叫 Stephanie Ou 嗱，咁 Stephanie Ou 咧就歐鎧淳啦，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另一個人，你就要特別去記住嘅咁樣。咁佢咧就係話咧就已經咧成為咗我哋嘅嗰個而家嘅一個叫做好受歡迎 popular 嘅一個topic 啦，喺個媒體嗰度。咁你就要記住呢個人叫 Stephanie Ou，你甚至都唔使寫英文、中文都得啦，總之背咗 Stephanie Ou。咁總之咧就係當時游水好犀利嘅咁樣。咁咧大家可能隔咗好耐啦，已經唔記得咗啦。哦，有冇人未簽名㗎？係之後時候啲同事再聽翻啦。再啦嘛，係咪？我信你㗎啦，係始終對唔到人名㗎啦。好啦，呢度咁佢哋咧就會 turn 嗰個 eyebrows 啦，咁咧就會係好 surprise 嘅 turn eyebrows。咁佢啲人咧就佢哋咧就會係呢度佢用嘅時候咧就可以繼續去睇。咁就佢就話啲人咧就好 surprise，即係覺得哇咁其實咧佢係第3次參加奧運會㗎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係非常之有用嘅一個技巧嚟嘅咁樣。OK， 好，跟住就係繼續啦。好，之後去到下面咧，咁佢有啲額外嘅解釋啦。咁佢呢度咧就講話，其實咧都吸引咗好多嘅人嘅啲嘅 comments 嘅咁樣，咁佢都係可以咁講嘅。好啦，咁就係佢呢一度咧，你就可以去繼續去睇咯喎。佢話其實引起咗大家好多人嘅關注。咁呢個咧就係描述啦，就係哇，其實好多數以嘅，即係數以百萬即係數以 millions 嘅人咧，咁佢哋咧都係會睇住個電視啦。跟住咧，佢呢一度嘅意思咧就係佢哋都係 in awe 嘅咁樣。咁 in awe 嘅意思咧就係講緊話佢哋都好震驚咁樣。咁佢哋都好震驚。跟住咧，然後我哋就去解釋啦咁樣。咁啊就話啊，究竟呢個 gorgeous lady 咧係邊個嚟㗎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個篇文章裏邊咧你用到嘅地方啦。咁你可以用呢個學咧去描述你學校英文科老師嘅，係咪？例如咧係一個運動日嘅時候或者咩啦，係咪？咁你譬如話好多嘅人呢度唔係 millions 啦，係咪？即係你 hundreds of students 係咪？跟住然之後咧就會係即係叫即係呢個就係 look around，in all 係一個 phrase 嚟嘅，跟住就會 ask 啦，Who is that gorgeous lady？ 嗱你就可以背咗呢個啦，見唔見到點樣描述人？咁你就即係點解唔係就咁同你讀個素材？咁啊你可以學多少少咯，跟住後面咧就可以介紹佢啦，咁樣。咁咧介紹完佢之後咧，就係呢度就冇乜問題嘅。咁我哋就會去到最後呢個位。咁呢度咧就最後一段幾句啦。咁佢就話，While the outcome of her performance in Rio is still uncertain。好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呢個咧都係好有呢個參考嘅價值嚟嘅。咁大家都可以抄咗佢。咧佢就係話，即係當我哋呢一個即係佢嘅 performance 咧，係呢一個叫做 Rio 咧，其實咧就係好唔確定啦，即係都唔會贏定輸喎，咁樣嘅意思。咁知道佢贏定輸，不過咧係啦，佢呢度嘅意思就係、不過咧我哋可以確定嘅地方咁樣啦。不過咧我哋可以確定嘅地方，咁咧就係講話其實咧已經係可以係贏咗咧好多人嘅心。呢啲就係英文科好有用嘅方法。呢個咧係一個修辭手法嚟嘅，不過我唔詳細講啦。即係咁樣咧不斷用一個形容詞咧係一個修辭嚟嘅咁樣。你當係啦，可以咁樣理解啦，但其實就有啲複雜嘅，但係嗰度就有啲英國文學嘅嘢我唔講啦。咁咧就總之咧，你就可以背咗呢句佢嚟到用咁就得㗎啦。譬如你可能喺一個文裏面或者介紹嘅時候，你話即係 while 咧，其實 while 咧可能係一個人佢哋個 performance 係咪 it's still uncertain 咁樣？譬如話我嘅 final exam 係 uncertain，但係我好 certain 咧就係我咧已經係盡咗力啦 on my best 咁咪得咯，係咪？或者 while 咧我今次嘅首先成績啦，譬如 while 咧我嚟緊入到大學啦，咪知道我嘅未來啦，咁但我 certain 咧其實咧有我嘅 parents 咧已經好 support 我啦，諸如此類。咁呢個嘅句子你要記住佢。
我咧以上咧就同你分享咗兩個，我哋就分享咗兩個咧好有用嘅一啲文章。